今日過嚟同一個客人處理個水壓問題，呢啲通常發生喺最頂嗰一兩層啦，兩三層咁樣。佢而家呢個問題呢，凍水呢係冇問題嘅，凍水，但係開熱水呢，佢就好細，個爐呢就着唔到。嗱，佢而家着啦，但係有陣時去隔離屋用水或者其他佢會熄嘅。咁洗衣機着緊佢又會熄爐，咁啊沖涼好唔方便嘅，因為水壓係去乎個臨界點。佢呢種舊式爐係用個水壓推着佢嘅，所以就時着時唔着。咁如果換電爐煮水式呢，就冇問題嘅。咁佢而家呢個呢，想解決呢個問題，將個水壓調大啲，加壓泵。咁啊加壓之後呢，就應該呢個問題可以解決噶啦。佢呢度入屋呢，就喺呢度有主喉入屋喺呢度，我就打算喺呢度加啦，加壓泵喺呢個位啦。咁另外個洗衣機喺條喉呢度俾洗衣機嘅，就都要改翻過嚟呢個位落翻嚟，俾個洗衣機啦。而將呢啲加壓泵呢，就有啲地方就規定呢，就唔可以立亂加嘅，因為影響到隔離左右個水壓嘅。通常會由嗰個天台直接個獨立水喉落嚟個泵嘅。就要睇翻你自己嘅當地嘅情況啦。而我今日裝呢個泵呢，就係呢隻牌子嘅，叫半匹48半匹泵。咁佢呢個芯呢，就係不鏽鋼芯。有啲咩好呢？通常有啲係鐵嘅。咁你如果鐵嚟，朝頭早開水呢，會有啲鐵鏽水嘅。咁不鏽鋼就冇呢個情況啦。同埋佢如果耐咗鐵呢，就會積死咗，個車葉轉唔喐。因為生鏽佢令到佢積死，如果經常有就冇問題。但既然做開就買不鏽鋼會好啲嘅。佢原身跟咗個腳架嘅，咁都好污糟嘅，即係當然係要另外要加錢買啦。原身啲泵呢，唔知點解所有嘢都係啲廠家做啲電線跟得個30 cm 到，咁我哋換翻條長嘅電線啦。我原本呢啲螺絲都冇收緊嘅，要收翻緊佢。等下先。呢度加翻個水喉中掣啦。
接駁方面咧，我哋用翻呢啲竹節喉啦，因為呢啲喉咧係活動嘅，將來插泵維修都係方便好多嘅，就千祈唔好用呢啲銅喉嚟接駁，唔好用呢啲銅喉，我哋要用翻活動嘅喉管。好啦，而家裝起晒啦。好啦，而家裝起個泵之後咧，熱水咧就好正常啦。咁啊，凍水咧更加大添。